to walk in anyone's shadow. Find your strength in love。咁精湛嘅琴技咧，平時嘅努力咧，我諗都不可或缺嘅嚇。音樂咧，我覺得係用嚟交朋友，同埋用嚟互相欣賞嘅。同埋咧，好欣賞你哋上到嚟嗰種淡定啦。而且頭先睇到好多小朋友佢哋彈嘅曲目咧，真係的而且確係好深嘅。無論快啊慢啊，佢哋都會好 enjoy 咯。真音樂兒童鋼琴家大賽2012好好玩。咁咧就係志在參與啦，同埋可以有機會同其他嘅小朋友學習啦，係咪？係啊！真音樂兒童鋼琴家大賽2012好好玩啊！我係今日嘅司儀啦，咁啊今日叫做真音樂，就係兒童鋼琴家大賽喎。今日咧就真正見到唔單止係真嘅音樂，我見到真嘅鋼琴家，因為今日嘅小朋友比我想象中犀利好多啊！點樣咧？非常之淡定，演奏技術越嚟越好，呢樣嘢已經不在話下啦。你問評判團都會知道。但係我欣賞今日每一個小朋友上到台嘅嗰種台風啊，無論喺一個鋼琴上面，佢一路演奏嘅時候嗰種台風，甚至係之後俾我邀請佢出嚟同佢傾偈嘅時候，今日都見到啦。唔單止揾到真正嘅鋼琴家，仲揾到真正嘅司儀人選添啊！咁所以咧，呢個我諗係非常之好嘅。見到而家嘅小朋友咧，越嚟越開放去接受唔同嘅文化啦，無論係音樂上高啊、畫畫啊、講嘢啊，乜都好啦。咁所以今日好開心啊，驚訝，非常之多驚喜。